咗改呢個中文名。對於有啲人嚟講，慳錢就等於刻苦，但係對於我嚟講，一啲都唔辛苦。慳錢令到我喺鍾意做嘅嘢上面有更大嘅自由度。當生活上面嘅快樂唔再嚟自於消費慾望，我哋唔再需要喺物質上面找尋個人嘅意義。慳錢就唔再係苦差事，而係令到自己有選擇權，過一個理想生活嘅選擇權。近年好多人講財富自由，但係唔記得咗係要先有自由先，之後先至會有財富。受到消費主義束縛嘅我哋，如果唔可以解脫呢一份束縛，唔敢從所謂比較穩定嘅職場或者其他物質脫離，人生嘅自由度就會越嚟越少。然後我哋又會需要更加多嘅錢去填補嗰啲失去嘅自由。越想盡快到達財富自由，身心就越係唔自由。但係如果我哋扭轉一下觀點與角度，將財富自由由目的變為一種手段，而呢一個手段嘅終極目標係可以盡情做到自己中意做嘅嘢。當我哋係開始着手做熱愛嘅事嘅時候，當我哋喺消費慾望嘅束縛解脫咗出嚟，開始揾到屬於自我價值嘅意義嘅時候，就已經係踏上咗財富自由之路啦。以前覺得財富自由就係為咗可以提早退休，做自己中意嘅嘢。但係而家呢，我嘅工作就係我中意嘅嘢。咁如果要我工作一世，又冇話唔得喎。最後呢，我好想同大家分享一下最近呢個禮拜睇咗嘅2本書啦。首先第一本呢，就係呢本《你離開之後》，
咁佢嘅作者咧 Taylor 咧，佢其實就係一個喺19歲嘅時候失去咗媽媽嘅一個女仔啦。咁喺佢19歲嗰年咧，佢媽媽就係因為癌症過咗身啦。咁佢一路咧都唔識點樣去面對嗰一種即係冇咗喪母嘅情緒啊。直至到10年之後咧，佢先至將呢件事咧係畫成一本繪本咧，就出版成書嘅。有啲驚訝咧，就係原來唔止我哋東方人，原來西方人嘅社會都非常之罩忌去談論死亡呢件事啊！即係當有認識嘅人去可能親人過世之後咧，嗰個過世嘅親人咧就好似成為咗一個佛地魔咁樣嘅禁忌嘅話題。咁呢個作者咧就用呢個繪本想同大家講，其實即係死亡並唔係啲乜嘢好罩忌嘅話題，即係越係避忌去談論，嗰個死者嘅家屬可能個心越係會覺得唔舒服啊。咁好多時咧睇書就唔一定係我真係親身經歷過嗰件事先至會有共鳴㗎嘛。雖然啦，呢本書佢個主題就係喪母啦，好似好沉重咁樣。咁但係個作者咧，佢嘅筆觸啦，同埋佢嘅畫風咧，都係好幽默嘅。有陣時你睇完會係會心微笑咯，係咯。咁其中有一段咧，作者嘅形容咧，我係非常之深刻嘅，令我印象就係佢講到咧，當年佢媽媽喺 ICU 病房啦，就已經即係性命已經垂危㗎啦。咁佢同佢屋企人咧就即係輪流咁樣睇住佢媽媽。咁當時咧就到作者咧，佢就離開咗個病房去休息下啦。咁但係即係佢當佢離開嘅時候咧，佢媽媽喺個病房入邊真係唔得啦。個作者咧，佢翻到去 ICU 病房門外面嘅時候咧，佢就形容嗰個心情就好似薛丁格的媽，即係我諗大家都知道或者聽過乜嘢係薛丁格的貓啦。一隻貓你放喺一個有毒嘅盒入邊，你永遠唔打開佢咧，隻貓有一半機會係生存，有一半機會係已經死咗嘅。咁佢當時嘅心情咧就好似咁樣啦。佢企喺個 ICU 病房門外面，佢如果永遠唔打開嗰道門，佢媽媽就會有可能係一半機會已經過咗身，另一半機會佢係永遠都活着嘅，仲係就係佢呢一個形容令到我覺得好深刻啊！印象。另一本咧就係呢一本啦。其實咧好老實講，我真係唔係咁中意佢呢本書嘅中文譯名嘅，所以咧我會將佢嘅英文嘅原名咧打喺熒幕上面。我都明，如果改呢個中文名咧，係會吸引到更多人咧去拎起呢本書去揭嘅。但係其實呢本書咧，佢嘅重點咧就唔係想講賺幾多錢或者賺得更加多嘅錢咧，其實係想講一個multi-hyphen 即係複合式嘅工作嘅模式啦。點樣喺將來咧會取代呢個傳統嘅職場，同呢個斜槓工作係有啲似啦。咁作者佢就係話咧，呢個複合式職涯意思就係我哋每個人其實都會有唔同嘅面向、唔同嘅才能、唔同嘅性格㗎嘛。就唔應該咧，再好似傳統職場咁樣咧，就俾一個即係工作上嘅 title 就綁住咗嗰個就係你嘅身份啦。你係一個 marketing director， 你就係一個 marketing director。你一位老師，你就一成係一位老師㗎嘛。咁佢就話呢個思想咧就已經過咗時㗎啦。未來即係科技咁越嚟越進步，每日咧都有唔同嘅科技咧推陳出新嘅時候，呢個複合式嘅工作模式咧，先至係未來職場嘅大趨勢，亦都唔應該咧再去用一個即係傳統嗰種觀念啊，即係你係一個乜嘢職階、咩 title 嘅人去定義你呢個人，而係你會做啲乜嘢，你實際上生產啲乜嘢咧，而係去定義你係邊個咁樣咯。咁所以咧，佢原名入邊嘅 work less create more 咧，佢嘅 more 咧就唔一定係講 more money 嘅。咁當然，即係如果係做得好嘅話，能夠把握到個機會嘅話咧，
係當然係會有 more money 啦，但係佢主要集中想講嘅其實係 create more values 啊，一啲個人嘅價值咁樣嘅，令到咧自己係唔再係捆綁於一個傳統嘅朝九晚六嘅職場上面啦，可以咧拎翻好多我哋生活上嘅自主權、時間上嘅控制權，而去創造更加多嘅個人價值嘅。即係佢講到好多呢個複合式工作法嘅好處啦。你點樣可以，即係你具備啲咩條件可以成為一個複合式嘅工作者啦？科技已經係一個職場上面嘅大趨勢嚟㗎啦。你睇下 ChatGPT 啊，啲 AI 嘅工具。所以呢本書咧，其實都有好重點講到咧，我哋點樣可以利用日新月異嘅科技咧，去幫我哋做少啲，但係創造得更加多嘅。咁當然啦，即係個中文書名譯得咁樣咧，佢都有一啲部分係 focus 喺講即係錢嗰度嘅，即係例如係你要成為一個複合式工作者之前，你要準備啲乜嘢，即係喺財務上要點樣準備啦。呢啲部分咧其實都有 cover 到嘅，只不過咧佢唔係呢本書嘅重中之重啦。呢本書咧就主要係 focus 喺講喺一個即係科技每日都日新月異，即係咁多變嘅世界入邊咧，我哋點樣可以，我哋擁有啲乜嘢嘅思維、咩嘅諗法，或者係乜嘢技能，令到我哋可以跟緊個時代嘅步伐，喺未來嘅自己嘅職業道路上面咧，係變得更加安穩呢？遲啲咧，應該我都會出一集讀書會去分享呢一本書嘅。如果大家有興趣，就記得留意啦。好啦，咁今日嘅片就嚟到呢度啦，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